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嗱，咁今期咧有聽眾投稿啊，真係冇聽眾投稿啊，真係唔知點算好啊。咁啊，呢個聽眾咧就發個名俾佢啦，就叫做阿輝。咁阿輝咧就即係化名嚟噶啦，佢即係叫咗唔好開佢名噶啦。咁啊，陣間嗰啲名都係化名嚟噶啦。咁啊，其實故事都幾長啊。咁啊，講一個咧發生喺佢朋友身上邊嘅一個都幾靈異嘅經歷啊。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如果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咧，覺得中意嘅話咧，麻煩大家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咁啊，訂閱咗之後咧，就最好撳埋側邊嘅鐘仔，咁樣咧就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好啦，咁啊要借少少時間咧，多謝咧以下嘅朋友。嗱，咁佢哋咧透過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支持咗我哋嘅。好啦，咁啊故事都幾長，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嗱，咁啊，話說咧，呢個故事嘅即係投稿人啊，咁啊叫做發個名俾佢叫阿輝啦。咁阿輝咧就有個死黨嘅，即係差唔多年齡嗰啲，即係中學同學、大學咁樣，即係一齊 friend，已經好 friend 啊。咁啊發個名俾佢，咁啊叫阿明。咁啊兩個不嬲都好好朋友啊，即係啲死黨嚟噶啦。咁就因為咧，阿明屋企咧就經濟環境都幾好。咁啊，其實阿明當時做嘢冇幾耐嘅咋，咁啊都係廿零歲到，啱啱揾，即係開始讀完大學畢業之後，做咗2-3年嘢嘅咋。咁但係咧，佢啊即係為佢將來打算啦，咁佢啊出錢佢屋企喺佢屋企住嗰個附近嘅地方咧，就買咗一個咧就2手樓嘅單位俾佢啊。咁啊，但係就即係幫佢俾咗首期嘅啫。咁啊，其餘咧就阿明啊自己要供嘅。咁啊，其實就以當時阿明嘅人工都未必供得晒嘅，佢屋企都會幫下手。咁啊 OK 啦，咁啊佢又入住咗間屋，咁啊裝修完之後，咁啊自己喺度住啦。咁啊一切本來都好正常。咁之後好多時，由於本來阿明同阿輝本身就好 friend 噶啦，咁啊好多時阿輝咧見而家哇我哋有個竇口喎，咁啊好多時都會走上佢屋企咧就玩嘅，即係除咗出街之外，咁啊會一齊打下機啦，咁啊或者夜晚睇下波咁樣，咁啊都即係日子過得好正常，好開心嘅。咁啊收尾咧，但係咧就唔知幾時開始咧，佢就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就阿輝咧就唔係阿明啊，就開始咧有少少變咗。咁啊，其實咧佢哋兩個咧之前咧，就算唔見面的話咧，其實都會即係傾電話啦，講下電話，即係 WhatsApp 兩句啦。咁啊，當然唔好長啦，唔好似啲女仔嘅咁樣啦。咁啊，即係都會有啲聯絡，同埋都照樣會約出嚟玩咁樣嘅。咁但係咧，就自從隔咗一段時間開始之後咧，阿明咧就好少揾阿輝。咁啊，就算阿輝去揾阿明的話咧，阿明咧佢都好即係唔係成日即係覆佢噶，即係好多時就算 WhatsApp 啦，咁啊即係隔咗一陣先覆啦，即係一陣嘅意思就係差唔多半日喎。咁啊有陣時甚至乎第二日先覆。咁啊佢又覺得好奇怪，做乜事阿輝即係呢排好似咁冷漠咁樣。咁但係當時咧佢即係點講咧？佢個心係 OK 嘅，佢覺得佢咧一係就工作可能忙，但係咧佢更加就懷疑咧，可能佢識咗女朋友。咁啊識咗女朋友啊，梗係女朋友緊要啲噶啦。咁啊從來呢啲嘢都係重色輕友啦。咁啊咁佢又覺得哦，咁應該都係咁啦。咁啊冇所謂啦。咁啊即係耐唔中再繼續聯絡下都 OK 嘅。咁啊佢始終識咗女朋友啊，緊要啲啦。咁啊佢係懷住呢個心情咧，咁啊繼續咧，咁啊即係同阿輝都有聯絡啦，但係就已經開始慢慢變疏。咁啊話說有一次咧，就阿輝咧就去旅行。咁啊去完旅行翻嚟，咁啊即係當地買咗啲手信就俾阿明啦。即係佢哋咁 friend 咧，佢買嗰啲手信都唔係普通嗰啲嚟噶，即係知道係即係佢一定會中意啱嗰啲嚟嘅。咁啊諗住啊，即係翻嚟都即係嗱嗱聲上阿明屋企送，即係送俾佢咁樣啦，即係約佢上去啦。但係咧阿明咧嗰時咧就好奇怪，佢就同阿輝講咧就話唔係咁方便上去。咁啊佢話即係我喺樓落邊，即係樓下邊嗰度同你即係攞啦咁樣。咁阿輝覺得奇怪啦，即係有幾唔方便啊咁樣，即係結果就喺樓裏邊即係將件嘢交咗俾佢啦。咁但係當時佢都諗，咁即係佢話唔通佢女朋友即係喺屋企，即係喺間屋度，咁佢又唔方便我上去。咁但係照計冇理由啊，咁你有女朋友你咪大大方方，即係大家見我面當認識，即係認識下咁樣啦。咁但係佢又唔係，不過算啦，咁佢中意點啊，即係佢點中意點樣處理由得佢啦。咁佢既然係咁啊，
都俾佢啦。但係咧佢就話咧，即係本來佢即係對呢件事佢又唔係太介意，但係咧咁當時阿明咧落嚟同佢攞禮物啊嘛，咁啊但係咧佢覺得阿明咧個樣咧就有啲唔同咗啊，咁就話佢咧即係好似咧即係黑晒眼圈咁樣啊，即係個人咧好似瘦咗個圈，即係啲面都有啲粒啊咁樣。咁佢之後就即係問阿明啦，即係順口問多句啦，臨佢上去之前，咁佢又話：喂，阿明，你做咩？呢排做嘢好辛苦啊咁樣。咁啊之後阿明又即係支唔以對咁樣，咦我又唔係好答佢咁樣。唔係佢直情應該講話佢唔係直情支唔以對，佢要加多少少嘅。就係咧，佢同佢講完之後咧，佢係突然之間望住佢咧，好似即係定鏡咁樣，即係 dead air 咗咧成分鐘咧。先至好似醒翻起咁就咁啊，先至支唔以對咁啊應佢講咗頭先嗰啲嘢。咁啊，阿輝就即係覺得奇怪咯，喂，呢條友做乜突然之間好似成個人精神恍惚咁樣嘅？咁之後阿明又話唔係冇事。咁之後咧就話唔同你講啦，我有啲攰啊，咁我上翻樓先啦咁樣。咁啊於是乎咧咁阿明啊自己上翻樓咯。咁啊阿輝睇住佢嗰個背影咁啊就係上 lift 咁樣，唉都覺得好似有啲問題，但係就。咁啊唔係咩大問題嚟嘅，咁佢都即係唔深究啦。咁啊，收尾佢自己又揸車走翻。咁啊，收尾又過咗一段時間啦。咁啊，阿明咧就更加咧就少聯絡阿輝。有時阿輝直情打電話俾佢咧，一係佢就直情即係唔聽，即係變咗 missing call 咁樣。有陣時咧，就算聽咧，都係好即係咦咁樣敷衍佢兩句咧，咁啊算數。即係個情況令到阿輝又好奇怪，咁阿輝心諗：喂，唔通我有嘢得罪咗佢？即係喂，即係咁耐朋友，照計有咩講錯説話得罪咗你，你出句聲咯，同你道歉咯，即係唔使咁樣好似想絕交咁樣係嘛？咁啊，咁佢冇計啦，咁佢唯有都算數啦。咁啊，有一件事即係發展落去睇下點樣先啦。咁啊，收尾過多咗半個月啫。咁啊，有一晚半夜，未到半夜啊。即係11點零鐘咁上下啦，咁阿輝就收到阿明嘅電話，咁阿輝好奇怪，咁耐冇揾我，突然之間揾我咩事咧？咁啊都好啦，唔理啦，都覺得 OK 啦，咁啊即係即刻聽啦。咁啊佢一聽個電話就即係聽到阿明把聲啦，之後阿明就話：阿輝啊，咁樣就阿輝話係啊，係我啊，咩事啊？咁樣即係話咩事啊？呢排好似失咗蹤咁啊，咁樣喺度講啦，都仲好輕鬆。咁但係咧，阿明咧就同佢講完之後，第一句委員話即係咪阿輝之後咧，佢啊又靜咗陣間，又 dead air，即係好似咧個腦咧溫唔到咁樣啊，撈唔到嘢咁啊，咁啊又過咗一陣間之後，佢啊開始講佢話阿輝啊，我好唔掂啊，你可唔可以上嚟咧？我屋企度幫我咁樣，咁就阿輝一聽話。即係叫朋友叫幫手，咁佢老友嚟噶嘛？話得咩事啊？我而家即刻上嚟啦咁樣。之後阿明就話啦：好，你快啲上嚟啦咁樣。之後我俾埋我門口嘅密碼你啊，咁樣即係俾晒啲嘢佢啦。咁收尾阿輝啊，於是乎即係聽完電話之後話求其換件衫啊，開車走去阿明屋企啦。咁啊去到佢屋企嗰度，咁佢啊即係撳完嗰啲機咧，咁啊佢阿明就嗰度即係屋企嗰度撳掣開咗門俾佢嘅。咁佢係入咗去之後咧，咁啊上到佢屋企個單位前邊。咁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咁啊之前其實阿輝成日上去噶嘛，即係佢對嗰個阿明間屋都好熟噶嘛。咁你啊即係冇見，即係大概2-3個月到啫。哇，點解佢即係佢覺得佢成個單位即係由開始由嗰啲出 lift 下埋去單位門口嘅時候咧，都覺得咧個氣氛好似好唔同。即係佢種感覺咧係一種好陰沉啊詭異嗰種感覺喺度，即係佢唔知點解心裏邊突然之間有呢個感覺。咁佢都唔理啦，咁佢覺得算啦，可能耐冇嚟啦，咁啊算數。咁之後咧佢又咁啊拍門啦，即係叫阿明出嚟開門俾佢啦。但係阿明咧又冇應佢，之後佢又好奇怪，喂，拍咗一陣間門都冇應喎，咁點解會咁先？之後打電話俾阿明啦，佢話：喂，我喺你屋企門口啊，喂，做乜唔開門俾我啊？拍晒門，撳晒鐘。之後咧，阿明就講啊，同佢講佢話：我個密碼鎖係乜，咁你自己開門入嚟啊，快啲咁樣同佢講。即係佢嗰啲私人樓嗰啲係，即係我諗係，即係佢係冇鐵閘嗰啲嚟嘅，即係一開門就係道木門，咁道木門係個密碼鎖，咁佢撳咗密碼就可以入去咁樣啦。咁啊，佢又跟聽阿明講啊嘛，撳咗密碼之後就入到去啦。咁啊，當阿輝一踏入去開門之後，見佢間屋嘅時候咧，就見唔到阿明。咁啊，但係咧，
嗰間屋咧同佢之前嗰啲裝修嗰啲佈置咧完全唔同晒，同埋佢咧入去嗰剎那咧就已經咧有一陣咧好重嗰啲香嗰啲味，同埋一股咧好陰，即係陰，佢唔係叫陰啊，叫即係霉啊，濕霉嗰啲咁嘅味道咧，嗰種感覺咧就湧埋嚟，咁啊夾雜裏邊一啲燒香拜神嗰啲香味啦，咁啊即係氣味呢樣嘢都時少，點知佢開門一睇咧，見到佢嗰個陳設咧，頭先話唔同晒嘅。佢點唔同咧？咁你嗱原本正常一開門係佢個廳啦，咁佢個廳嗰度之前咧就 OK 嘅，即係好似一般人屋企咁啦。你 sofa 對住個電視櫃上面有部電視，咁啊，其餘有餐台有成咁樣咯。咁佢話而家唔同咗，佢話咧最主要就係佢嗰個電視個櫃嗰埲牆嗰度咧，好似咧唔知發生咩事咧。阿明居然咧就揾塊好大嘅紅布咧，佢就黐咗喺埲牆度，之後塊紅布仲要冚到落，即係冚晒落成個電視櫃上，即係嗰個底嗰度啊嘛。咁啊，仲要咧喺塊紅布上邊咧，就最得人驚就係咧，佢擺咗咧好多咧嗰啲咁嘅佛像喺度。咁啲佛像咧，咁啊，即係阿輝就咁望落去咧。就即係咁，你咁大個人，你都識分有少少佛像係咩宗教之類嘅啦。咁佢話有啲佢係識嘅，咁啊，但係有啲咧佢都唔知咩嚟，即係都唔知究竟係即係咩來歷，係邊一範嘅宗教嗰啲。咁啊，佢話佢就咁眼望落去睇咧，就起碼有20個以上。咁啊，同一時間啦，你擺咗咁多佛像，咁喺佢前邊個地下嗰度咧，亦都擺咗幾個香爐度，唔止一個，幾個，即係差唔多4-5個咁樣啊，即係有好多香雞喺度咁樣，即係點晒香咁樣。咁啊，同埋間屋度咧都四圍咧都貼咗好多符，有啲就係我哋平時見開嗰啲即係黃色朱砂字嗰啲符啦，有啲咧佢就唔識嘅紅色刻字嘅符嚟嘅，咁佢都唔知咩嚟。哇！咁我一睇即係覺得頭都暈埋，即係佢唔係真係俾即係啲感覺到咩靈異體質即係衝擊嗰種頭暈啊，而係即係你見到成間屋本來好地地一間屋咧，變到而家咧古靈精怪咁樣咧，即係覺得頭都暈埋，就係即係覺得頭痛。我真係就話哇，搞錯，而家變到咁樣啊！咁之後即刻，但係佢四圍望咧又見唔到阿明喎。之後咁啊，即係阿輝又講啦，佢話喂，阿明你邊度啊？收尾咧佢就聽到阿明把聲，咁原來阿明咧喺佢間房裏邊，咁啊閂埋咗道房門，咁把聲隔住出嚟，佢話輝我喺房啊，你快入嚟啦咁樣。之後阿輝又唔理啦，咁啊見到咁樣，唉算啦，唔理出邊嗰啲嘢住啦，咁啊開門入去睇下阿明先，咁啊見阿明咧就自己咧就坐咗喺鋪床度咧，個樣即係捲縮埋咁樣，即係屈你隻腳咁樣縮咗喺張床度，咁啊佢走埋去一望佢個樣，哇！佢比之前咧就更加瘦，個黑眼圈咧就越嚟越犀利，勁過我，唔係勁過我好多應該話，咁啊又黑又對，咁樣之後塊面又瘦晒，成個人咧就更加瘦咗好多咁樣。咁啊，之後佢真係問阿明啦，佢話喂咩事啊？做乜就要我嚟幫手啊？咁之後阿明咧即係話，佢話係啊，你可唔可以帶我出去啊？咁樣之後輝即係話帶你出去。之後阿明係啊，即係你帶我出去呢間屋啊？咁樣即係同佢講。之後輝話咁你點解自己唔出呢間屋啊？之後輝又話啦，即係佢好驚咁樣陣。我話唔係啊，我唔夠膽行出廳啊！你帶我出去啊？咁樣。咁就阿輝已經覺得古靈精怪，但係都唔理啦。咁啊又唔係叫佢做啲咩，咁啊你跟我出去啦。咁啊因為我之後同佢兩個一齊出去。咁啊一出去嘅時候咧，即係阿明係驚到咧，阿輝行啦，咁啊佢阿明跟喺佢背後啦，佢啊兩隻手咧捉住咗阿輝隻手，即係好似啲人好驚咁樣咧，跟住佢尾咁捉住佢一隻手咁跟住佢尾。哇！阿輝心諗啊，喂做乜鬼啊？你男人老狗，你唔好摸身摸勢。咁啊算啦，依樣佢唔理啊。咁啊，收尾佢啊，即係咁啊就咁。其實嗱，你望落去個情況好輕描淡寫嘅啫。咁啊，只不過佢即係喺間房度帶佢出咗個門口度走，即係離開間屋咁樣啫嘛。但係咧，阿輝就講翻，佢話成個過程咧，阿明咧都好似咧係超級驚咁樣，即係直情差唔多將個頭咧貼落去個膊頭度咧。即係驚到咁樣啊！咁樣離開佢個廳出去間屋嘅。咁啊，收尾出咗間屋，咁啊，收尾就之後阿明就講嘅話，即係落埋樓咁樣啦。咁之後阿輝同佢兩個一齊就之後都落埋樓啦。咁啊，見到阿明咧就好似咧即係舒一口氣咁啊。之後咧，但係佢個人都仲係牛地咁樣喎，仲係咧呆地，即係成個人個腦好似撈唔到嘢咁樣。之後佢收尾阿輝就話啦，佢話喂，究竟發生咩事啊你咁樣？之後阿明就話，佢話我哋即係我都唔知點同你講
我哋即係一匹布咁長，我哋揾個地方坐低講啦。咁啊，於是乎阿輝就真係揸車去咗揾咗，求其喺附近揾咗間茶餐廳咁啊坐低啦。咁啊開始兩個人咧就喺度講，咁阿明咧就開始講咧究竟咧佢呢幾個月咧發生咗啲咩事。阿明咧就初都唔係即刻講啊，咁啊即係飲完啖嘢之後咧，即係震下震，即係手都震埋咁樣。咁啊，即係個人咧好似咧即係要鎮定咗好耐之後咧，先至開始咧就講。咁我話發生咩事咧？佢就話咧，就自從佢入咗去嗰度住咗一輪之後咧，佢話唔知即係邊一日開始啦，佢都唔記得咗啦已經。咁就佢瞓覺嘅時候啊，每晚自己瞓覺啦喺間房度，咁佢都會咧半夜咧就俾啲即係人啊講嘢聲咧嘈醒。咁佢醒咗，咁佢又望下咩，即係咩嘈醒佢啦。咁我又見到咧係有個黑影咧就企咗喺床頭，咁個黑影睇得唔清楚嘅。但係即係睇個觀察咧，就係個男人嚟嘅應該。咁就佢喺度個男人喺度講嘢啦，咦吟吟咁樣喺度講嘢，講咩咧就唔清楚嘅，即係聽唔明佢講咩嘅。咁阿輝喎，大佬突然間有個人出現咗最初嘅時候，咁佢又好驚啦，以為有賊啦，咁啊即係一手諗住就撥開佢，咁啊衝出去，即係佢間屋熄咗燈咁啊瞓覺，就即刻拍住盞燈睇下發生咩事咁樣啦。咁但係點知咧，當佢一拍個燈掣，盞燈着咗嘅時候咧，個黑影咧又冇咗咯。咁啊佢又奇怪啦，頭先唔通即係眼花，即係最初嗰陣時，咁佢話唔通半夢半醒咁樣即係發噩夢。咁我就諗死啦，自己太過神經質啦，唔知係咪睇得即係玩得遊戲多啊，定係各樣。咁於是乎收尾冇佢見，即係真係冇嘢，確定間房。咁其實間房唔係好大啫，一眼睇晒，即係冇人就係冇人噶。咁收尾佢又熄燈啊，繼續瞓啦。咁點知咧？有時即係有人收尾嗰第一次咧，收尾佢就冇事嘅。即係瞓到收尾瞓到第二朝，咁佢就當算數，當自己發夢咁樣。咁但係呢個情況咧，收尾係不斷咁樣發生。佢仲要話咧，有陣時醒咗之後熄咗燈之後再瞓咧，隔咗冇耐咧，又俾嗰啲咁嘅咦吟吟嗰個男人聲咧嘈醒。喂大佬咁樣，即係擺明有古怪啦，一開燈就冇咗咁樣。於是乎咧，佢就揾一個朋友啊，對呢啲嘢有啲認識嘅，少少認識㗎咋，唔係真係好叻嗰啲人嚟。因為佢點解唔揾阿輝咧？其實阿輝係無神論者嚟嘅，佢唔信呢啲嘢。所以佢又揾咗另外一個朋友。嗰個朋友咧就講佢話你咁嘅情況，佢話應該你間屋都係有嘢啦。佢話唔緊要啦，我都識過嗰啲泰國師傅嘅，即係我試下幫佢哋即係問一問睇下點樣啦。但係咧佢就冇帶即係冇帶阿明去見嗰個師傅嘅。個朋友自己即係已經打電話咁樣講完之後，同佢講。講完之後，隔咗第一兩日到嘅啫。佢朋友上嚟揾佢啦，仲拎埋樽嗰啲佛像俾佢。佢又話揾咗個師傅，個師傅話你屋企咧有啲污糟嘢，佢話你叫你擺呢個佛像喺你個廳度啦。擺咗就冇事噶啦咁樣。於是乎阿明咧就聽佢講啦，見到咁嘅嘢，擺咗喺度啦。佢仲問使唔使揾個師傅驅邪啊嗰啲嘢咁。佢話個師傅話唔使啊，好小事嚟嘅啫。你擺咗咧就乜事都冇啦咁樣。收尾佢擺咗之後，算數啦，擺咗。收尾嗰晚佢開始又再瞓覺啦。講咗奇怪，擺咗嗰個佛像之後咧，即係夜晚就冇再俾個黑影嘈醒咯。即係個黑影應該就係即係個佛像有效啦。趕走咗個黑影啦。咁就阿明都諗住，好啦，終於都即係原來咁簡單啊，搞掂咗，仲煩咗咁耐添。收尾佢半夜都醒咗嘅。諗住去廁所啦。點知一打開個房門咧，佢就見個黑影喺個廳度。你又死啦！之後佢見黑影就喺個廳度，佢又奇怪咁又去開燈啦。一開燈咧，個黑影又消失咗，即係又係嗰隻嘢嚟啦。於是乎去完廁所之後，佢又翻入房睇下，即係個黑影仲喺邊度啦。熄咗燈之後，冇咗嘅。入翻房之後佢又熄燈瞓覺。但係咧佢瞓覺正常嘅，即係冇個黑影再喺佢床邊。但係咧，收尾經過幾晚嘅不停試驗之後咧，佢發覺咗個現象啊，就係原來咧個黑影咧，即係自從擺咗佛像之後咧，個黑影係冇走到，只不過咧就離佢遠咗啊，入唔到佢間房。但係個佛像唔係擺喺間房啊，擺喺廳啊。但係個黑影而家走咗上去，走咗去個廳度。咁之後佢話咁奇怪，即係個佛像叫做有啲效，但係又唔係超有效，點解會咁咧？咁之後佢又揾即係幫佢請佛像嗰個朋友啦。之後佢嗰個朋友又話幫佢搞啦。收尾點搞咧？
又唔係個師傅嚟喎。咁啊又請多咗一張佛像，佢話你擺多一尊啦，你擺埋呢個咧應該就冇事噶啦咁樣。咁啊結果阿明啊照做啦。咁啊收尾咧佢就話佢擺咗之後咧就即係情況又好似之前咁又重複咗一次啦。咁但係咧佢話嗰個黑影咧收尾都仲係未離開嗰間屋企喎。不過咧就走咗埋去咧，即係佢窗口電視機櫃嗰個牆角度一邊企埋咗一邊，就好似即係唔夠膽行出嚟咁。咁啊死火啦！咁即係佢嗰個 friend 請嗰啲佛像係有啲效，但係又唔係完全有效。咁啊佢收尾又再問嗰個 friend 喂，而家咁樣喎，咁使唔使再搞低啲大單啲嘅嘢啊？咁樣之後收尾佢個 friend 話問咗個師傅㗎喎，個師傅話佢話如果發展到咁樣咧，我都冇辦法啦咁樣。之後咁樣冇辦法，咁啊之後佢都即係頭都大埋，即係諗住個師傅係個唯一啊救命稻草嚟噶啦，都點知都冇。咁但係算啦，咁一個師傅唔得啫，咁佢又試下即係四周圍，即係佢又試下求啲人啦。咁啊好奇怪，咁啊佢求啲師傅咧，佢又唔係即係揾啲師傅翻嚟幫佢驅邪，咁啊佢總係咧四周圍咧就啲人都叫佢咧就買啲佛像翻去，即係請翻去啦。即係你喺本地請就有啦。佢連網購都試過，即係都唔知咩來歷嗰啲咁嘅情況咧都有。咁啊，收尾總之咧，就收尾就係點解儲下咧，儲到收尾去個廳嗰度咧，就擺到啦。咁啊，即係滿天神佛咁樣。咁啊，收尾擺咗到去廳滿天神佛咗之後咧，咁佢啊雖然佢亂咁嚟啊，咁但係咧就真係有效喎。嗰個黑影咧就從此咧即係會嘈醒佢嗰個男人啊。就從此喺間屋度咧就消失咗啦。咁但係咧已經佢個人咧開始精神恍惚啦。即係你諗下佢無端端將塊紅布擺咗咁多佛像喺度，已經好奇怪啦。咁啊，但阿明啊仲話，咁我話自從擺咗咁多佛像之後咧，咁啊真係嗰個男嗰個靈體真係冇咗走咗。佢話但係咧就產生咗另一個問題。佢話佢間屋咧有好多黑影咧，即係話佢啲黑影咧個男嘅靈體咧就好即係好實體嘅一個靈體咁樣嘅。佢話而家咧就唔係。間屋咧就好多咧飄下半透明，好唔實體嘅黑影咧，就喺間屋度飄嚟飄去咁樣，就好多個嘅，就成日喺度行嚟行去咁樣喺度講。咁就佢又好驚咯，佢話又唔知點解又會有多咗啲鬼翻嚟噶咁樣喺度講。收尾就即係頂唔順啦，頂唔順之後就打電話俾咗阿輝，即係叫佢哋求救，就因為咁樣，因為真係最後頂唔順。之後咁啊，輝一聽佢咁樣講，嗱我而家講到成件事好似好順啊，咁但係其實阿明當時講嘅時候咧，佢係斷斷續續，又即係好似個人咧神志唔清醒咁樣咧，講下停下，講下停下咁先講晒成件事出嚟。咁阿輝咁頭先講過啦，阿輝無神論者嚟噶嘛。咁我一睇佢個情況，我話死啦！我話阿明應該係咪精神病啊咁樣？咁之後咁啊同阿明講啦，佢話阿明不如咁啦，我同你而家去即係醫院睇一睇醫生好唔好啊？咁樣喺度講。咁之後阿明咧初咧就唔係好想嘅。咁啊，佢唔想嘅原因係咩咧？佢唔係驚睇醫生嗰啲喎。佢話如果我去到醫院嗰度，咁啊冇嗰啲佛像睇住，咁我點算啊？咁樣咁啊，收尾阿輝又唔理啦。咁啊唔理拉又好扯又好，咁啊總之將阿明咧就拉咗入去醫院，咁啊去睇啲急症室。即係因為佢見佢當時咧已經即係神志有啲模糊噶啦，咁即係都唔係好正常，即係好似你幻想好似啲人即係食咗毒品咁樣啦，即係頭腦呆滯咁樣啊，但係佢又唔係成日講嘢咁樣。咁啊收尾咁啊去到醫院，咁啊等咗一輪，咁之後個醫生就話咧，阿明啊就應該咧係有少少個精神病啊，同埋個情況都幾嚴重，咁啊要暫時住下院先。咁啊唔係住精神病院住嘅，咁啊精神病院其實冇咁多床位，咁啊叫佢上去普通即係醫院嗰啲科嗰度住先。咁啊諗住話你即係試下俾啲藥佢食，住2個禮拜，即係觀察下睇下，如果再差即係好啊好啊，如果唔好再差啲咧，就要再去即係可能精神病院啊之類嗰啲嚴重啲嘅啦。咁啊於是乎咁啊明，因為佢本身咧當時都已經個人啦呆滯滯啊咁樣任人擺布，咁啊真係走咗入去住。咁啊收尾就冇嘢啦。咁啊輝送咗佢入醫院之後，咁啊第二日啊再即係咁啊走咗啦。咁啊第二日再探佢啦。咁啊到咗第二日，咁阿輝咧收工嘅時間咧，咁啊嗱嗱聲去醫院探阿明啦，睇下咩事啦。咁啊其實佢當時啲父母嚟探過佢嘅，咁啊但係都走咗啦。咁啊見到阿明嘅時候咧，佢見到阿明咧，喂
唔同晒喎，成個人好似精神翻好多，咁咪同佢講嘢咧，又可以正常對答喎。咁之後咧就阿明同阿輝講啦，即係因為佢要住院啊嘛，住2個星期啊嘛。咁佢就問阿輝可唔可以幫佢屋企拎啲嘢，即係過嚟俾佢啦，啲即係日用品嗰啲，即係唔係牙膏牙刷嗰啲可以買嗰啲啊，即係佢哋可能要攞啲 iPad 啊、書啊，即係嗰類嘢俾佢即係解下悶啊咁樣喺度用。咁阿輝又冇問題，我上去你間屋幫你攞啦咁樣。咁啊，於是乎嗰晚咧，咁阿輝咧就上去間屋度咧，就幫佢諗住執嗰啲嘢啦。咁啊，照開咗門之後咧，都係。即係又係成個佈局又係古靈精怪咁。其實阿輝雖然無神論啦，但係佢見到咁嘅佈置，大佬你好似電影場景咁，佢都有啲驚喎。咁佢都算啦，嗱嗱聲走入阿明房度，即係攞咗佢要攞嗰啲嘢咁啊算數。咁但係咧，當佢去攞嘢嘅時候咧，佢就有個好奇怪嘅感覺，佢就覺得啲佛像咧就好似咧硬係望住佢咁樣。咁佢最初都係即係半信半疑，佢覺得呢啲即係。好多人都有呢啲感覺㗎，即係你有時你去睇嘅人啲相咧，即係譬如你醫院啲相，硬係覺得啲相啲人係望住你㗎嘛，其實唔係㗎嘛，啲心理作用啫嘛。咁佢覺得都係咁樣，咁啊佢都唔理，咁啊入房幫佢執嘢。咁啊，但係咧佢執嘢嘅期間咧，佢就聽到佢個廳嗰度咧有啲怪聲，就係好似啲嘢咧磨嗰啲夾咁嗰種嘅摩擦聲。咁啊佢都唔知咩嚟。咁之後咧，咁佢啊唔理啦，咁啊佢啊執好晒阿明想要嗰啲嘢之後，一袋嘢咁啊拎走出房，諗住啊即係走啦。咁點知當佢走嗰陣時候咧，佢就見到嗰啲佛像咧，本來咧就擰向一邊嘅，就突然之間咧就佢哋嗰啲聲咧又喺度嘈咯。嗰啲聲係點解嚟嘅咧？原來係啲佛像咧喺度即係轉身啊，喺度自己喺度轉身咁樣望住佢，所以發出嗰種咁嘅聲出嚟。咁啊翻去見到哇，佢全部識喐嘅喎，點解咁恐怖？之後佢已經睇一睇，佢係咪眼花啊？之後諗住睇清楚啲，點知咧就更加犀利，就開始呢啲佛像咧就開始喺度跳。咁唔係真係，佢真係唔係跳起嗰啲跳，即係嗰啲卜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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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咁樣喺度震下咁樣喺度跳。哇！咁就有恐怖片咁樣哇！即係話輝見到咁，即刻嗱嗱聲開門走啦。咁啊嗱嗱聲就拎咗啲嘢，咁啊第二日就再送去醫院俾阿明啦。咁啊，佢新去到醫院俾阿明咧，又係見阿明咧，又係精神咗好多咯，一切都如常。咁啊，佢又將佢嗰啲嘢講俾阿明聽啦。即係阿明話係啊，佢話我公屋你而家都唔知點收科啊，都唔知點算啊，而家好邪咁樣。咁就阿輝有時候臨開始幫佢，即係諗下應該點做好。咁啊，時間繼續咁去。咁啊，輝咧就每日都會走去探阿明嘅。咁啊，試過有一次咧，就即係阿明嘅精神咧就越嚟越好啊。基本上佢入咗醫院之後都唔使即係好耐啊，2-3日到咧就變翻好似原本咁樣清醒晒咁樣。咁有一日佢探阿明嘅時候咧，咁啊姑娘啊派藥啦，咁啊派俾阿明。咁阿明啊，咁啊我喺度咁啊食，即係好似食咗佢咁樣，咁啊飲咗佢咁樣啦，有個杯仔咁樣。咁就姑娘走咗之後咧，即係阿明咧就好似睇戲嗰啲罪犯嗰啲咁樣，佢突然之間咧揾張廁紙出嚟咧，掠翻啲藥出嚟喎，即係佢冇食到，即係我嗰阿輝見到佢眼都突埋啦，佢話哇，你做咩唔食藥啊咁樣？即係我阿明同佢講啦，佢話冇用噶，嗰啲精神科藥咧食咗咧，即係迷迷糊糊咁樣噶咋。其實咧我入院之後食咗第一次之後咧，跟住我次次都冇食到噶，全部都掠翻出嚟當垃圾咁樣包埋咗，之後連埋其他嘢抌噶咋，咁樣喺度講。即係阿輝又話啦，佢話吓，咁你即係你入院期間你係冇食過藥？之後明話係啊，冇食過啊。咁之後即係阿輝話咁你點解會好翻啊？即係你完全冇成個人好翻晒嘅。之後阿明話應該就係同間屋有關噶啦。而家都即係都唔知即係諗，不如大家諗下睇下點，即係跟住落去應該點樣搞啦。咁啊，於是乎咧，咁當時都唔當阿輝唔信啦。佢又見到嗰個咁恐怖嘅情況，咁啊開始兩個人就諗辦法睇下點算。咁啊好快過咗2個星期，咁啊醫生就話阿明咧進展啊真係得好，即係好得好快啊！話佢好似完全冇事咁啊！佢話應該就係啲藥同埋住院休養都幾有效。咁其實佢冇食過藥咁。話大家唔好學下呢樣嘢，但係要先旨聲明啊！咁啊，收尾咧，又冇計啦。咁我哋最後都要面對翻咧，就翻阿明間屋呢個問題。咁啊，當時咧阿輝咧就佢屋企人都有嚟接佢嘅。咁啊，佢哋就諗住跟埋上去。咁但係阿明就唔叫佢哋唔使，話阿輝送佢上去得啦。咁啊，叫咗佢哋翻屋企。嗰啲父母都唔知點解。咁但係都冇計啦，你個仔要咁去咁啦。咁啊，收尾咧，阿明同阿輝兩個企咗喺門口度啦。之後阿明就講啦，佢話而家咁樣點先？之後阿輝就話
佢話咁即係仲差乜點啫？咁而家成件事照推理就係啲佛像有事啦，咁你抌晒佢咪得咯？咁之後咁阿明話係，但係我有啲驚，我真係唔夠膽抌。我不如你幫我抌啊！咁就阿輝話，咁其實阿輝都有啲驚，因為佢見過啵啵啵嗰個情況，即係啲震啊嘛啲佛像。咁佢話咁樣，我話不如咁啊！你間屋有啲即係你間大廈有啲清潔阿姐噶嘛？我哋揾個阿姐，即係俾500蚊佢啦，當係咁啊！你叫佢幫你即係揾啲紙箱嚟，將啲佛像全部執走晒佢，做佢咁簡單做件嘢，咁樣即係執嘢抌，你俾500蚊佢應該肯制喎。咁啊，收尾佢哋真係揾個阿姐啊！咁個阿姐見到咁樣咧，佢真係肯喎，因為佢哋同阿姐咧就話咧，就屋企啲垃圾要佢幫手搬咁樣嘅啫，所以阿姐就不如有詐咁啊，跟咗佢哋上去。咁啊，收尾一去到咧，打開到火門，一見到咁樣，佢間屋咧就已經頭都大埋，因為咧成間屋咧就除咗個神壇之外啊，成間屋咧亂七八糟，即係啲嘢咧好似俾人搗亂完咁樣，即係原本擺喺台度啲嘢又跌晒落地，佢嗰啲玻璃擺嗰啲 figure 公仔啲架咧，啲玻璃又碎晒，啲公仔係跌晒落嚟，好似間屋好似俾人入屋破壞完咁。咁啊，其實阿輝同阿明兩個都即係有啲呆咗嘅，咁但係都唔理啦。咁首要任務就係叫阿姐抌咗啲公仔先啫，唔係公仔啲佛像先啫。咁就輝就同阿姐講啦，佢話阿姐啊，就係嗰啲公仔啊，你即係將佢天帶咗啲箱上嚟㗎，話你幫我全部抌晒佢啦，咁 OK 嘅啦咁啊。咁就即係初都覺得有啲怪嘅，見佢咁多佛像，不過佢收尾為咗錢，佢又唔緊要啦，我 OK 啦，我而家幫你抌啦。咁啊，但係當佢咧抌得一兩個落啲箱度嘅時候咧，佢突然之間咧又即係抌完之後企起身咧，就好似咧有啲好似頭暈暈咁樣，見個人咧企唔穩咁樣，之後喺度捽下嗰啲雲精啦，即係你知阿姐都興啲，之後突然之間咧就同阿明同阿輝兩個講咗一句，佢話都係唔得，我有啲唔舒服啊，即係呢筆錢咧，即係我賺你唔到啊，我都係走先。咁啊，我即係冇講咩原因，咁冚咁青咁啊走咗。咁就阿明同阿輝咧咁啊，咁點算？之後阿輝就話：算啦，既然而家都開咗個頭咁樣，而家你個屋咧就咁亂，因為咧明明咧我幫你上嚟幫你攞嘢嘅時候咧，都唔係話咁啊，即係咁混亂嘅，正常嘅。而家好似俾人咧抄過嚟咁樣。咁你快啲咧，你就負責去睇下有冇咩損失，係咪有人即係有冇嘢唔見咗，係咪俾人爆竊啊之類。咁我幫你咧攞啲神像攞去抌晒佢啦咁樣。咁啊，於是乎咁啊分頭開始做啦。咁啊，阿輝啊大膽啲啦。咁啊，佢唔理啊，即係咬緊牙關啊，將啲神像啊全部整晒落一個二個嗰啲盒度啊，掹晒啲紅布啊符啊，乜都掹走晒。咁啊，整咗兩箱嘢，兩個紙箱。咁啊，拎咗去垃圾站啊，抌咗去。咁啊，翻嚟嘅時候咧，阿輝問翻阿明有冇嘢唔見啊嗰啲嘢咧，佢話冇喎，即係間屋冇即係財物唔見喎，咁純粹好似俾人破壞完咁啫喎。之後阿明心諗。即係話係咪嗰啲嘢咧？見我內冇供奉佢哋咧，就喺度即係搞事啊咁樣。之後佢話吓，有冇咁誇張啊？咁但係收尾都算啦。佢話都唔緊要啦，唔好追究啦。而家抌晒，我一齊執翻間屋，佢即係執翻乾淨啲，咁啊算數啦。咁啊收尾又搞咗一大輪啦。咁啊要整即係執翻間屋整齊翻啦。咁啊收尾都搞到好夜。咁啊冇啊。咁啊完成咗之後，咁啊都夜啦。咁啊佢哋去出咗去食飯啦。咁啊，食完飯之後，阿輝都送翻阿明翻屋企嘅。咁啊，上到去見到一切正常。咁啊，問阿明而家仲有冇咁驚啊？嗰啲咁嘅嘢啦。咁阿明就冇啊，因為其實佢喺醫院度個人已經正常翻晒噶啦嘛。佢話：呢都唔知發生咩事，即係撞咩鬼。以後咧都唔會咧，即係再喺度亂買啲佛像啊，搞啲咁嘅嘢。咁啊講完之後，咁啊收尾傾咗一陣，咁阿輝就走咗啦。咁啊搭車走。咁啊，當阿輝咧開車咧，咁啊。離開佢嗰個即係阿明屋企之後，開車啦，咁啊望上去阿明間屋度啦。咁啊，佢原本咧就幫阿明咧將個窗簾咧就打開咗噶嘛。佢話即係你間屋咁陰咧，你就俾啲陽光曬下佢咁樣啦。咁但係咧，佢望上去嘅時候咧，佢啊見佢間屋咧啲窗簾咧又閂翻埋。即係佢話吓，咁奇怪嘅，即係點解無端端佢又閂翻埋啲窗簾啊？咁佢又於是乎話揾架車停埋路邊，諗住打個電話問下佢咩事啊？咁啊，點打個電話上去咧？阿明咧又冇聽，咁就阿輝又已經心急啦。佢做乜鬼啊？又唔聽電話，即係唔通又嚟了？但係冇晒佛像噶咯。咁啊，就喺呢個時間咧，佢就見到咧，阿輝咧就係即係喺個窗口嗰度，咁啊有個黑影走咗出嚟，咁啊
掹開咗嗰啲窗簾啦。咁啊，佢睇到我睇個身影應該就係阿明嚟啦。咁阿明咧就突然之間打開咗個窗，之後咧就變咗咧，即係空中飛人。之後咧，阿輝睇到呢一幕咧，眼都突埋，因為佢咧就萬萬冇想到咧件事咧就最後會發展成咁樣嘅。咁啊，收尾所以咧佢就即係投稿嚟啦。咁啊話即係告誡下即唔係告誡嘅，即係提醒下大家啦。即係有時佛像嗰啲咧，即係如果盡量免一個咧，你都唔好亂咁請翻屋企。即係就算請咧，你最好都係揾啲師傅啊，即係真係正式開光有宗教背景嘅咁去做啦。咁啊，唔好亂嚟啦。好啦，咁啊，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又要提醒大家啦吓，咁啊，如果大家有啲咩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朋友度聽翻嚟嘅靈異經歷都好，如果想同其他聽眾分享的話咧，咁啊可以投稿俾我嘅。咁啊，投稿嘅方法咧非常簡單，你用文字啦或者錄音俾我咧都可以嘅。咁你只要到時將呢個 file 咧就 send 去呢個電郵地址咧就得噶啦。咁好啦，咁今次節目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